幾多錢？唔知幾多錢？的士問佢，知道都好啊。係咯。老細，請問個紅吉幾多錢？大嗰個龍膽嘅600細咧，細嗰個200。唔係啊，嗰啲龍膽嚟㗎。蛋啊，哦，都長啲嘅，600，係大680啊。呢個200 ，OK， 好啦。好，Excuse me 喎。睇住先。啱啊，再平又買多2嚿插埋落去。幾多錢啊？呢個咩價錢啊？98蚊。98蚊一嚿。係啊。唔該曬你啊！嚇？好入個雪櫃㗎。哦哦。呢隻係唔係？呢隻紫紅。嗱，我俾晒名，冇人叫我簽名啦，我俾晒名。好啦，拜拜。呢個花度。唔緊要，一定要講聲，因為咧啲台係唔鎖住咧，勁樣衰嘅嚟。以後你哋攞我啲外牆運動啦。係呢樣嘢。手正嘅買啲家有小氣唔飲茶。當時都嘈到冇所謂啦，你買。係啊，好靚。係啊。咁你呢度右手邊嗰度係一個。係啊，呢個個都冇得答到
Em ăn theo ca này cho chị chứ. Giáo dành em ăn đất rồi. 呢個一個呢。一路行一路影。幾靚，靚到〜出邊咧？喺度攞啊！家長喺度攞。唔使嘅，唔使嘅，唔係啊，賣得滯啊！係咪？都後邊好車啊！嗯。係啩？咩車？等你。嚇？唔係㗎，佢影成間㗎。嗰日我影到好低嘅，一路行一路影就得㗎啦。你可以講嘢㗎。你咁飄忽，人哋邊度中意睇嘢？成堆啊！嚇！哇！嗰度成扎，唔使嘅，就咁影就得㗎啦。呢個係多啲。哇！呢個咩？金頂啊！哇！你睇下嗰度。入嚟㗎 ！Sanrio 新年揮春及利是封 ，Hello Kitty、Cinnamoroll、My Melody、Kuromi 等人氣角色，以 Sanrio 為你同家人增添一份開心又溫馨嘅新年祝福。我踩你，我聽唔到。嚇？哇！咁平，中心美麗唔使啦。
揀 Sanrio 新年揮春及利是封 Hello Kitty 係咪？係啊，睇買。你唔使買咗啦我。以 Sanrio 為你同家人增添一份開心又溫馨嘅新年祝福。一對。幾靚嘅。阻街㗎啦，冇乜知人我知咪？哎呀，呢樣嘢。嚇？哦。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呢個？係靚啦。咁到擺翻落去啦，收第二個咯喎。開出嚟俾你睇唔使透明紙㗎嘛，點解整都係啦，封翻去呢個膠紙，咁到另外一個啦，得到另外一個啦。好，你要唔要個盒㗎？唔要㗎，你要個盒就開底應該，你開咗啦，由得佢啦，由得佢啦。小心啲喎！你嗰係邊個？你嗰係邊個啊？我估你揀紅色嗰個。你梗係想要紅蘋果啦！我想紅色。嗱，我哋睇下啦，Auntie 想要紅蘋果，佢話熬唔喐嘅，睇佢中唔中？睇下先。開。白色都夠啊！呢個都靚。中唔中意啊 ？OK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同張你拜拜啦。知道都好啊。老細，請問嗰盤得幾多錢？大嗰盤龍膽幾錢？600，細啦，細個盤200。唔係啊，嗰啲龍膽嚟㗎。即係長啲嘅，600，係大680啊。呢個200 ，OK， 好啦，好Excuse me 喎。買多2嚿插埋落去。幾多錢啊？
哦哦。嗱，我俾晒名，冇人叫我簽名啦，我俾晒名。好啦，拜拜。呢個花度。一定要講聲，因為咧啲台係唔所以咧，我影樣衰嘅嚟。以後你哋攞我外場報告啦。係唔知啊？手鏡就買呢啲都家有小氣唔飲茶。當時都嘈到冇所謂啦，呢係啊。咁佢哋呢度右手邊嗰度係一個。係啊，呢個個個都唔同。